Hello， 咁相信咧大家睇咗我哋嗰個限時動態啦，都知道今日咧就係我琪琪嘅生日啦。跟住咧今日喺上飛機之前咧，大家就喺度諗緊，究竟我生日咧要做一個乜嘢嘅 promotion 俾大家啦。跟住咧我每一次咧搭飛機嘅時候咧，都覺得係一個我好 enjoy 搭飛機嘅時間嘅。咁因為我覺得係可以俾我去思考啦，同埋真正去放鬆啊。咁平時咧大家做嘢咧都會好忙啦，係定唔到落嚟嘅。咁但係咧反而咧搭飛機對於我嚟講咧，我係覺得係一個好放鬆啦，同埋係一個真正可以靜落嚟諗到嘢嘅時間咯。跟住咧我無啦啦咧睇下書，咁我就靈機一觸咯。咁其實我不嬲都係比較中意去做善事幫人啦，咁同埋咧會搞啲慈善活動咁樣嘅，同埋都會每個月都會捐款啦。跟住我就有諗，咦，不如我生日個 promotion 就逆轉個思維啦。咁我就諗住咧係喺9號至11號啦，咁所有買嘢嘅客人，咁我哋賺咗嘅利潤咧就會將10% 咧捐去俾幫打緊仗嘅兒童啦。咁我應該會揀翻呢個難民營去捐款嘅。咁其實咧，相信咧平時我收到好多聲音嘅，見到我捐錢，咁佢就會話呢一啲慈善機構其實啲錢都唔知拎咗去邊度啊，咁啊唔知道有幾多個 percent 係真正幫到人啊。咁但係好老實講啦，我嘅能力而家係未去到可以將呢一個錢直接去俾到佢哋，親手帶俾佢。咁呢一啲機構係真正可以幫我去將呢一樣嘢去帶到俾人哋啦。咁我唔理佢當中嘅經費，甚至乎裏邊嘅員工，咁佢哋都要生活噶嘛，係幾多啦？其實我覺得我有呢份心去幫佢，咁我就覺得好 OK 啦。咁點解我會咁想幫佢哋呢？因為其實香港人係真係好幸福嘅，無論而家大家話經濟幾咁差啦，同埋係幾咁辛苦啦，但係其實在於我心目中，喺日本啦，或者可能台灣啦，其實會有地震啦，真係無啦啦，真係會有死亡面臨，甚至乎而家喺國外咁多打緊仗嘅小朋友係無啦啦係受傷啦、死亡啦，每一日都係生活喺恐懼之中啦，同埋係喪失咗佢哋嘅父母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會好想趁呢個機會，即係雖然我平時都會有幫佢哋嘅，我都會想大家都一齊去幫啦，甚至乎我賺咗錢某嘅部分係可以出嚟幫佢哋咯。咁同埋咧。除咗幫人之外咧，咁大家買咗嘢咧，我都會送多張現金券俾你嘅。咁就係下一次咧，你係可以當500蚊嘅現金去扣除咯。咁就等大家都可以平啲買到我哋嘅貨品啦。咁就係咁樣啦，希望大家咧多多支持啦。